好啦，而家講微信啦，微信比較複雜少少嘅，我哋入微信先啦。跟住我又見到呢一大堆廣告啲嘢啦，跟住咧，嗱，我嚟你話咁設定啦，呢個設定你可以睇咗先嘅，冇壞嘅。跟住按通訊錄啦，跟住撳翻呢個啦，就見到見到呢三粒嘢嘅，其實係有得係黑名單嘅，但係而家呢個就唔係呢個，但係呢個唔係啦，就攞一個做例子啦，例如呢個啦，我攞朋友個 ID 嚟做例子啦，又係撳呢三粒嘢嘅，跟住撳朋友圈封鎖，正確修改啦，因為見到有個 CD 同埋嗰個紅色告示啦。如果咧想解翻鎖咧，就取消解鎖啦，咁我而家取消啦。你或者咧擺埋黑名單咧，唔解都得嘅，因為如果你唔想俾啲無謂人入嚟咧，搞你部機，搞到個 ID 咧，就唯有黑名單，認住個黑名單個人，跟住咧就可以睇到啦。頭先我試下我哋啲示範入黑名單先啦。我又要解翻鎖先啦，因為呢個係我個 friend 嚟嘅。跟住我跳過去啦，跟住撳置頂，睇翻呢度啦，呢度又有個 list 嘅，即係黑名單啦。跟住咧有個人喺度啦，跟住咧你想 cancel 佢咧，就撳翻頭先呢三粒嘢啦，上面嗰三粒嘢啦，跟住擴充黑名單，跟住咧你想解鎖翻咧，就取消朋友圈嘅封鎖啦，就等佢陣啦。嗱，咁你呢度已經冇咗啦，黑名單個表已經冇咗啦。咁跟住咧，呢個人咧，又冇咗個 CD 同佢個 hyphen 嗰個圖啦，就係咁簡單啦。